喂，各位 Tech Matrix 嘅朋友，你哋有冇諗過，你細個好鍾意食嗰隻小紅軟糖，有一日會同電動大貨車拉上關係？冇錯，講緊嘅係 Haribo 啊！呢個德國經典糖果品牌，而家聯同物流夥伴 Rack Logistics 做緊一件好有型嘅事，佢哋開始用電動半掛卡車嚟幫手運送嗰啲五顏六色嘅快樂。即係話，由工廠出貨到送去歐洲各地嘅倉庫同商店，成個過程目標係零排放。你幻想下，一架 silent 靜英英嘅巨型貨車，車身可能仲印住隻得意金熊，喺清晨嘅德國公路上行駛，唔使再噴黑煙，直接去充電站插滿電就繼續行程。呢個轉變唔只係為咗環保形象，直情係整個物流鏈嘅技術升級。下次你喺超市拎起一包 Haribo 嘅時候，除咗感受到甜味，可能仲會感受到一份由科技帶來嘅對未來嘅承諾。睇嚟，連我哋嘅童年回憶都開始行入綠色科技嘅新時代啦。